嗱，跟住32題啦，咁就問呢三隻咧之間嗰個嘅 LCM。咁我哋攞 LCM 咧，首先我哋係要做 factorization 嘅，將佢抽開細隻咁樣一粒粒咁樣咧，就再揀噶嘛。咁呢度咧就考緊兩條 identity，咁分別就係第一條啦，A square 減 B square 就係 A 加 B A 減 B 啦。咁所以咧，對於第一個呢個咁樣嘅嘢咧，咁我哋就變一變佢啦，其實就變成 P square 就再減成隻 2Q 嘅 square 啦。咁所以呢個其實就係咧呢個嘅 P 加 2Q 啦。再乘翻呢個嘅 P 減 2Q 嘅，咁呢個就係第一隻。跟住第二隻咯喎。嗱呢個咧其實依家咧去到下年開始都唔使識噶啦。咁就係對於一個咧 cube 嘅 difference 啊，A 3次減 B 3次。咁以前就要學嘅就係咧呢個嘅 A 減 B 啦，就再乘翻 A square 加 AB 加 B square。咁同樣啦，呢個我哋就變一變佢先啦。咁所以呢個會變成咧 P 3次就再減咧 2Q 成隻嘅3次嚟嘅。咁所以啦，執一執佢咧就係 P 減 2Q 啦。跟住就係 P square 就再加咧 PQ 啊呢個，即係呢兩隻乘埋啦，咁所以就係兩個 PQ，就再加翻咧 Q square，咁所以呢個就係咧 4Q 嘅 square 啦。嗱，第三隻，咁呢個咧就前面冇嘢做嘅，照抄，即係 P 加 2Q。咁另外後邊同樣啦，呢個就係 P square 減2Q 嘅 whole square 啊嘛，咁同呢個其實一樣嘅，咁所以咧呢個就會係 P 加 2Q 啦，再乘以 P 減 2Q。咁所以咧呢兩個係一樣噶嘛，大家都係 P 加 2Q，咁所以咧可以做多一步嘅，就係變成咧個 square，咁所以就係 P 加 2Q 嘅 square 啦，同埋 P 減 2Q。好啦，咁下一步咯喎。嗱，我哋攞 LCM 咧，就係每一款攞最多啊嘛，嗰個做法就係。咁我哋 check 一 check 啦。嗱，有一種叫做 P 加 2Q，第二隻呢個冇嘅。咁第三隻就有個叫 P 加 2Q 嘅 square，咁呢個就第一款啦。咁第二款咧就叫做呢個 P 減 2Q，咁佢都有 P 減 2Q，都有 P 減 2Q，三隻都有嘅。咁另外第三款就係咧呢一撇好煩嗰撇咧，叫 P square 加 2PQ 加 4Q square 咁樣啦。咁呢度有三款噶嘛，咁所以咧我哋每款攞最大咧就係 LCM 啦。咁所以 LCM 咧就係第一款橙色嗰款先啦，我就會攞 P 加 2Q 嘅 whole square 啦。咁呢個就係最多噶啦嘛。第二款綠色嘅咧就 P 減 2Q 啦，大家都係一隻，所以就攞一隻。咁呢個第三款呢個黃色咧，得一隻都要攞埋，話每款攞到最多啊嘛。咁所以呢個就 P square 加兩個 PQ 加 4Q 嘅 square 咁樣啦。好啦，咁跟住邊個係答案咧？嗱，你好似見唔到嘅喎，不過咧其實合翻佢就得噶啦。呢個 P 減 2Q 再乘翻 P square 加 2PQ 加 Q square，其實啱啱就係咧本身呢一嚿嚟噶嘛，呢一隻。其實咪即係呢一隻一模一樣嘅，咁呢一隻其實咪即係變翻上面呢一隻啫嘛，咁所以咧其實答案就會係呢個嘅 P 加 2Q 嘅 whole square 咧，就再乘翻咧呢個嘅 P cube 減 8Q cube 啊，其實就係呢一個嚟噶，咁所以咧其實你只要做到呢一步咧，答案就會見到咧就係 C 嚟噶啦。